我話俾你聽，翻出去出邊。嗱，我唔好。我想問點解唔㗎？嗱，要問嘅翻差館，我第日慢慢同你解釋。你而家翻出去出邊。喂，你去旺角翻出去出邊。你去旺角警署嗰度問下。小姐，我而家警告你，你翻唔翻出邊？唔翻出去出邊嘅話咧，你翻唔翻出去？答我。但我想知點解。唔好知住，出唔出去？點解佢影緊。你出唔出去？你話俾我聽，出唔出去先？唔好知點解出嚟出去。翻出去都走入嚟喎。我係嗱，雖然話你我而家警告你。嗱，18:34。小姐，我而家警告你。唔好咁笨啦，你係你叫個女啲，叫你去啦，你做咩啊？你做咩事？你個男人，你做咩蝦女人啊？如果你唔翻出去嘅話咧，呢一陣咁你去同佢講啦。你唔好咁勞，呢一陣你去同佢講啦。你最揾個男人去啫，喂你哋好啫，你唔好掂我啊，仲掂啊？你仲掂啊？少少啦，唔使咁勞。我哋想解決嘅條件，話咩話？你再唔得我哋就拉你。影埋個標。點解要拉？影到咗佢。我先點樣拉啊？有冇其他叫佢有咩嚟？阿 Sir 同我哋講啊，你就你個問題就唔同佢講啊，你叫阿 Sir。唔係我哋而家拉佢警控係㗎，男女警控拉你，一係就出去。明白？自己揀啦要。嗱，出去啦，係啦。行翻出去先。我覺得你咩事咁惡啊？你講嘢。最後一次警告你，我老公。我你老公啊，OK得。因為佢唔聽差人指示，所以一定禁我。唔好咁先排。嗱，你幫佢唔排入嚟係咪？有冇差人講？冷靜，冷靜，冷靜。小姐係咪啊？小姐，小姐，錯啦，先翻屋㗎。唔係點解佢要拉我先？係啦，OK。嗱，兩位冷靜。做其他唔好問嘢啊，可唔可以解釋？好，我解釋俾你聽，好唔好？慢慢聽我講啦。嗱，我哋喺度處理緊個事件，呢兩班人咧都涉及呢個事件裏邊嘅，所以喺呢個範圍裏面。 OK，咁阿 Sir 點解唔可以解釋俾我聽咧？要兇我話，我唔需要同你解釋，我唔需要同你答，你行入嚟就要拉我。小姐，你跪定啦，你而家咁樣答我，你介唔介意？你講俾我聽跪定。唔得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因為你冇權問我姓乜嘢。其實我都有權嘅，不過你可以唔答。係啦，你出示證明文件先可以問我㗎嘛。嗱，我呢個同事咧，只係想盡快解決個事件。係。如果你肯快啲翻去嘅，咁已經解決咗㗎啦。OK 啊，你可以咁樣解釋俾我聽，但係佢冇解釋俾我聽，就話要拉我。唔係，你聽埋我講。你係有問題㗎。冇問題㗎，我。唔係啊，佢應該要解釋俾我聽。我都話我唔知啊嘛，呢個公共行人路嚟㗎嘛。唔係。係咪啊？你唔需要嚇我，你唔需要嚇我。鎖匙。我唔知喎，我就係知道佢哋可以入嚟。小姐。我話佢哋入咗嚟，點解我唔入啫？你係警告我，但係你冇解釋俾我聽，點解我唔可以入嚟？幫我。你個八婆，八婆。好啦，太太。咩啊？八婆。唔好咁樣。八公八婆賤人，點啊 ？OK。賤人。冷靜少少啦。What the fuck？冷靜少少。冷靜少少。教師先生麻煩咁就得。What the fuck？你教師先生嚟㗎，好多人係唔緊要啊！你哋令到我哋好憤怒，你哋咧可以唔解釋嗰4條友嚟拍我。俾個正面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話俾你聽啊！你唔該你哋啊！我而家俾我啲學生睇到你哋公安幾咁差，可以4-5個人嚟兇我。我糾正你先，我哋唔係公安。公安，我哋香港。我諗全香港市民投票，我話你輸緊啊！唔緊要，但係我都要話俾你聽，我係香港警察。你係公安。我係香港。你係公安。第一樣，第二樣。你係公安。頭先個問題解決咗未？你係中國共產黨公安。頭先個問題解決咗未？仲有冇問題？解決咗啦，我出咗嚟啦。如果冇問題得啦，OK，唔該曬你啊。但係我唔接受你警方唔同我解釋就要兇我咯。嗱，你一手放翻落嚟啦。我問你點解佢哋入得我唔入得？你到而家未答我啊？你可唔可以叫你太太冷靜少少啊？唔會，我老公同我一樣咁癲嘅。咁得啦，咁我唔同你傾啦嚇。收口啦。咁你哋喺度睇住我哋處理，唔該曬你啊。唔使你唔該啊，多謝你啊，公安。我因為你錄緊咧，小朋友會睇㗎，唔該曬你啊，小姐。點解鬧你八婆？我要坐監嘅，我就鬧10聲。八婆。你睇下你幾公安啊？希望你啲嘢，你學生你頭先一路唔敢行埋嚟㗎，你呢個人日日兇我，你即刻行埋嚟，你幾冇格啊！話俾你聽，你哋靠你支棍抄支警槍㗎嘛，我好驚㗎，警槍對住我，叫我唔好講嘢，唔好行入嚟。你欺善怕惡㗎，你唔好。我知佢欺善怕惡啊，我都好惡㗎，放手。我唔會批你啊！
住你啊！47325，收聲啦公安！47325，嗌你啊！47325，公安，收聲啦！公安，總之難預算㗎啦，難預算。公安收聲啦！幫青年關愛協會喺度維護秩序。